明？你流出邊個波？唔係我規定你。哦，明。啊！哇！我光明喎你。Holy shit！你流出邊個波？唔係我規定你。我講嘅今日咧去過咧，全部都我兄弟。我眼都突發出嚟啦！你見到一幕可能全部反應好，哇！舐口水，又吹我。我已經興過波士啊！各位，你哋見又一件乜伏咗喺我巴黎鐵塔反轉再反轉之下。你拍咗咩相啊？你係俾我老公睇啊？係啊，冇辦法啊，唯一我同埋都會拍嘅。我哋大家分開做嘢。哦，好啊。想俾你睇爸爸攬住啲男仔啦。唔介意我。諗一早報咗我。報咗我。係俾你睇下先。我睇下都好啊。下次會唔會叫嚇老婆細條啲嗰啲？唔會啊，其實我哋係。我知嘅係。知嘅係。大家冇問題嘅 OK 嘅，大家好 friend 啊嘛。OK 冇問題嘅。有陣時佢哋收俾你睇下。琴晚玩得好開心啊！收到風。OK。冇嘢，佢一早知㗎啦。得，我收到風㗎啦。你知我哋都係要啊。我明白。你唔好講，有佢標題好緊張。唔使緊張。拜。